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嘅呢，就係一啲模型嘅小技巧啊。咁如果大家望到鏡頭呢，咁見到呢隻呢，呢個 E.G. Gray 嘅呢個大阪關西萬博 E 高達呢，係會用貼紙呢嚟營造嗰個呢啲熒光閃靈靈嘅色啦。咁如果眼利嘅朋友都會睇到呢。咁我而家手頭上呢一隻呢嘅貼紙呢，個翼嗰度呢係會有少少分別嘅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呢，呢度呢就啲貼紙呢就會啲痕呢就凹咗入去嘅。咁呢個呢就係未凹落去嘅。咁點解會有咁嘅效果呢？咁其實呢就可以用少少嘅技巧呢，令到呢啲痕凹咗入去呢，就提高咗嗰個層次感嘅。咁譬如呢個腰部嘅位呢，我都係用咗個小技巧呢，就係凹咗落去嘅。咁呢邊我就未整嘅。咁究竟咧可以用啲咩嘢咧？可以會令到有咩效果咧？咁就係可以用啲鈍嘅圓柱體嘅嘢啦，就向呢個本身凹嘅位咧就插落去，就變咗凹噶啦。咁可以而家示範俾大家睇下啦。譬如呢個我未整嘅。咁呢啲位咧本身咧模型裏邊咧係凹咗入去嘅，咁就可以用鈍嘅筆頭啦或者工具啦，千祈唔好用啲尖啊利嘅，如果唔係咧會刮爛或者刮花嗰個本身貼紙個位嘅。咁我而家示範出嚟啦，因為本身呢個位係凹咗入去嘅。咁用鈍嘅圓柱體啊、筆啊又好，乜都好，咁咧就會令到佢係凹咗落去有個層次感噶啦。咁譬如呢度，咁其他位都係啦。因為本身係譬如呢啲尖形呢啲位咧係凹咗落去嘅，咁呢個一樣啦。咁可能有啲朋友咧就唔會買呢個 E.G. Gray 嘅，因為個質量咧同嗰個1:144版本咧係唔同嘅，因為嗰個係唔需要貼貼紙噶嘛。咁你需要一步一步咁將嗰啲痕咧就咁樣擦凹落去咧，就會有嗰種質感喺度。咁點都好過你就咁黏咗張貼紙就算咯。即係如果大家買咗呢個版本嘅朋友，好似説明書嗰度咁樣，佢純粹咧就係黐咗貼紙嘅啫。個效果同我整咗凹咗落去嘅痕咧係有分別嘅。會見到有啲質感咁樣啦。咁時間關係，我唔將佢整晒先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嗰個有個分別啦。譬如呢個我都未整嘅，呢個我整咗咯。咁啊零零四四係凹咗落去嘅痕咁樣咯。咁令到成件事好似嗰個美觀感好咗嘅。好，咁今日分享呢個小技巧就係咁多啦。咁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